嘿，大家好，咁啊，依家咪係第二條片啦，關於呢個 project 叫 Park and Maven Townhouse， 係近住 Willowbrook Mall Surrey 近住 Willowbrook Mall 個大型商場，一行出就係㗎啦。將來嘅快車咧，3條線咧，即係3個站頭啊，都會喺呢個Lenny 呢一橛啊，就係有停嘅。我哋行出去都可以去到嗰個站頭㗎啦。咁啊，而家大家見到啦，呢個而家 L 型嘅大廚房咁係2房嘅，呢個唔係對唔住，呢個3房咁L 型大廚房有窗，咁然後嚟講一樣係石英嘅硬石所有嘅櫃咧全部都齊晒，好多櫃，大家都可以擺到好多嘢，同埋呢個廚房咧，咁呢度咧就有個 island， 大家可以食早餐乜都得。咁講翻呢邊啦，呢個一個露台咋，一個露台，呢個行出去露台咧又可以 barbecue嘅，呢個就係大家嗰個食飯地方，一個家庭細細嘅經濟型嘅，因為而家點樣咧？依家79.9萬至到80.9萬，根本我哋喺大溫哥華區Burnaby 葛培林咧，都冇可能拍穩2房都買唔到呢一個咧就係 townhouse 9尺樓底去平高睇到樓底啦。咁另外咧，我而家睇翻行過嚟啦，呢邊一個廳咯喎，個大廳咧就依個好闊嘅，呢個廳大家可以睇到3人梳化單人梳化，咁呢邊咧就係一個電視機掛牆嘅，一個咧係另外一間房嘅，呢間房咧就可以拉埋嘅，你閣下可以愛嚟做單人 room 又得，可以做其他用途都得，但係咧你可以做房咧都可以嘅喎，根本係一間房嚟嘅，有窗咁就下面嚟講咧就係整好晒㗎啦，咁你可以做睡房又得，可以做單人 room 又得，做乜啫？即係呢個係叫做活動嘅房間。咁我哋上翻樓上啦。咁咧喺正層咧，大家嚟呢度睇睇啦。正層咧，呢度有個 shower 啦、坐廁水盤啦，都齊晒㗎啦。shower 坐廁水盤，即係喺正層咧，你都可以睇到晒啲嘢啦，用到㗎啦。咁我哋而家行條樓梯上去樓上咯。好啦，大家跟我嚟行啦。上到樓上冇嘥位嘅，點解咧？你睇呢度。整一張台仔喺度，呢度係一個電腦間嚟嘅，仲有個窗，光線又充足。呢度咧就洗衣乾衣機，即係齊晒啦，咁亦都係9尺高樓底啦。咁呢間第2房啦，大家行入嚟睇睇。呢間房咧佢擺一張係單人床，其實佢擺一張 double bed 嘅，佢擺張 double bed 嘅。咁樣係小朋友房啦，咁整得好靚，出邊景色咧亦都好靚，好多窗。咁就係貴又多喎，仲有喎，你自己有廁所嘅喎，即係樓上有2間套房嚟嘅喎，依間係79.9嘅3房單位咧，當年得3兩間嘅啫，咁就係樓上咧有2個套房，呢個其中一個。好啦，睇主房。主人房咧，唔使講啦，擺 king size 啦，大張床 king size， 哇！呢張傾到唔傾，咁嗰邊咧亦都係窗好大個，開可以有景睇，周圍得新建築物，洗手間就係喺呢度啦，大家睇到洗手間。另一方面咧，呢一邊咧就亦都係個掛衣間，咁大家都可以睇到啦，呢邊係掛衣啦。個樓底咧，哇，好高嘅，你可以 pan 上去，樓上樓下全部都係9尺樓底嘅，咁窗哇短説啦，呢間咧79.9萬到80.9萬，1250尺，下面前後雙車房，門口仲有泊車位，價錢79.9到809，當然啦，先到先得，大家有機會打電話俾我啦，604-830-3938，830-3938，Fairmont 梅家明。